我都好驚佢話我哋蠢，即係唔可以蠢啊！大家介紹一下，意大利牌最新顏值擔當，剪入去。收睇城大體育頻道，我哋係城大女排。我係關榮生嘅，咁我就主要係帶女排嘅。我係恐龍啦，我喺城大女排入邊係擔任隊長嘅角色。我係阿森，我係打大錘，即係主攻。我係打 set 太，即係二傳手。排球呢個運動帶俾我嘅成功感係其他嘢俾我唔到嘅。我覺得排球特別好玩嘅在於每一球可能攔到網、殺到波、守到波，嗰個成功感好大咯。排球係一個 teamwork， 係大家一齊好開心進行嘅一個運動，所以令到我好投入。江中大游，即係殺波就要好大力，但係做個動作出嚟要好優美。咁我覺得應該係用美去形容呢班球員會好啲啦。希望起碼都入到決賽啦，最少就入四強咯。大家實力夠相若嘅，希望可以盡量發揮好啲啦。去年都因為疫情之下冇咗比賽啦，大家都抱住期望去打一個波，大家已經好積極去做準備啦，跑步，亦都去個 camp 做下啲行山啊、踩單車咁嘅。圍住 city 跑，跑到南山村，之後再經石劍灘館，之後再跑上消防局，再跑翻經過河嗰邊咁樣跑一個圈，跟住仲要石劍尾體育館出面有條斜路啦，我哋要衝嗰條斜路咯，都試過做到暈低。瞓咗喺度咯，嗰次。幾點？七點零幾咯。東區都係咁樣翻 city 咁樣跑步，好早起身嘅哋係。嗰年係去台灣嘅，因為咧耶穌好中意計我哋失誤嘅，一個失誤一個圈咯，就喺人哋大學嗰個運動場、足球場咁大啊，幾多個失誤就跑幾多個圈。嗰年去日本，跟住練完波嗰日去咗食壽司郎，好平喎，100日圓一碟，食到就嚟嘔咯。除咗練波之外，我哋都會去其他地方，即使有好辛苦嘅訓練都好，都會有適當嘅放鬆嘅時候咯。同埋我哋嗰陣住嗰間酒店咧，係望住個沙灘，對住個海嘅，都幾靚。但係我哋朝早係要喺個沙灘度跑步咯。海外嘅集訓其實大家可能三日四日喺埋一齊，咁單大家了解就會多啲。以前去過日本啦，去過台灣啦，打啲高水晶嘅隊伍，個信心會大啲咯。咁我相信喺比賽發揮上面就自然會理想啲咯。因為以前去日本、台灣，可能跟人哋大學練波，同人哋打比賽，咁就可以跟人哋學嘢咯。主要係大家一齊對住每一個時光都大家一齊去過，好辛苦一齊捱。全面、高度、速度、變化，你個人識去變通。我成日都講，輸人唔輸陣，輸波就唔輸笨，即係唔可以蠢去輸。簡單嚟講，又要有智慧，又要有身材。要有拼勁咯，打排球真係個波落咗地就輸一分，所以就要好堅持、好努力咁樣去救波或者殺波。訓練就一定係辛苦㗎啦，所以先要更加要堅持去做好每一樣嘢，去向住目標去進發。其實失敗係唔緊要嘅，咁但係記住每次你都盡咗力去做。人生唔係在於永遠都成功，係失敗之後再次成功先係最重要咯。氣氛擔當，排球擔當，好好跑得咯，因為我哋成日跑步。耶穌，神啊，神一般的存在，係啊。藍藍籃球隊。一定排球隊排咯，排球隊排，成日排，唔使解釋啦，知咩料啦。我會咯，會啊，做運動都應該好難高過我咯，所以177咯，我170啦。男子籃球啊，因為多靚仔係咪？我幫你答。唔係，我個水平係可以打男仔籃球。真係 rugby 啊！但我想試一下啲真係撞啊籃球嘅係咩 feel 嘅咧？日本啊！真係想去日本。日本嘅打排球技術都好高水平，因為佢哋係同我哋可能都係差唔多身高啦，但係佢哋嘅技術啦、跳高各項都係高過我哋。好
蠢。我都好驚佢話我哋蠢，即係唔可以蠢佢。我驚佢做嗰啲動作咯，即係咁樣啦，嗰啲揈下，即係咁樣話你殺波啊咁。應該是二段咯，即係殺波。以前所謂很少殺波，通常都是升波嘅，所以可能一個波埋網就會乘機借啲熱殺波殺落去對面咯。你會拗痕咯？咩啊？求不着你永不放棄，哇，好老土。我唔識1985撞嘅，咁啊，1980啊，答案係1992年，差唔多，得得時之完啫。德文、法文、意大利文，差唔多，隔離國家。我会打得醒啲咯，我会努力啲，冇唔会咁蠢噶啦。会转身杀波，系啦。虽然我呢5年嚟都学唔识个鱼啊，但系会继续努力噶啦。个波系完噶嘛，总有赢总输，但系主要系自己无悔去打每一场波，即系要输得起咯，加油咯，之后靠你哋打噶啦。我哋下条片再见，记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、subscribe。嗱嗱嗱，聽到啦，聽到啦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、subscribe。雖然城大女排喺上個禮拜嘅準決賽飲恨出局，不過唔緊要噶，無論贏定輸，我哋都咁撐你哋噶。6月18日嘅季軍戰再加油啦 ！Let's go！ 高要即係高挑身材啦，快攻常都唔啊，重新嚟多一次得唔得？喂，點啊你啊？邊個？